商場逼成咁啊！fans 一見到丁子龍同周嘉玲，即刻全場衝晒上前追星啊！而且我今次仲成功超近距離拍到陳曉華，原本以為只係普通嘅母親節活動啊，點知現場氣氛誇張到直情好似 TVB 大型 fans 見面會咁啊！今次影片就帶大家睇下三位藝人到底點樣同現場嘅 fans 互動啊！我而家喺三位 Velocity 現場，今日我特登提早過嚟，因為現場已經有大批 fans 開始等緊啊！咁我當然要霸個靚位啦，等睇我影片嘅朋友都可以感受到現場最真實嘅氣氛啊！如果你平時中意睇明星活動，又未必方便親自嚟現場，記得一定要啊！我會繼續用路人甲視角帶大家直擊更多馬來西亞藝人活動現場啊！而活動開始之前，可以見到王晶先上台演下場啊，非常專業咁幫現場測試氣氛啊！至於今日嘅主持人就係陳奕迅啊，而 fans 最期待嘅一幕而家正式開始啦！第一時間就睇到周家樂到時食意思啊，粉絲差啲撲街啊！靚仔唔記得咔嚓係啦！哇！出完廁所翻嚟啦，出完廁所翻嚟，真係自己同我講呢句真係暈晒啊！我早餐都唔使食咗啦，你講啊，真係好好玩嘅。咁嗱，三位咧其實有2位就係阿子樂同埋阿嘉樂咧，其實係第一次嚟到馬來西亞做宣傳，啱唔啱啊？但係曉華咧就已經係三次啦，感覺如何？定係一次比一次好啊？一次比一次熱情啦，好開心！我每次嚟之前咧都好期待見到大家，因為呢度所有嘅 fans 啊，所有嘅朋友啊都非常之熱情。絕對係啊！今日真係好熱情啊，亦都令我哋覺得好熱，原來都係值得嘅。阿嘉樂啦，我先真係第一次睇，我知道嘉樂好中意馬來西亞。周家樂現場講咗一句馬來話，現場全部 fans 嗨翻晒啊！係邊句話咧？我好中意啊！我尋日學咗句馬來西亞文，我而家即係話俾大家知。Aku cinta padamu. Aku cinta padamu. Nice。OK， 係好開心嘅，好熱情嘅，係我好中意。我暫時 so far 嚟講咧，因為我成日嚟之前都聽講馬來西亞好正啊，馬來西亞好多嘢玩啊，然之後馬來西亞啲人咧好熱情，好有人情味咁樣啦。咁開始我都麻麻地信嘅，冇理由嘅，冇理由呢個世界有啲咁天堂嘅地方嘅。嚟到之後發現原來係喎，真係有啲咁嘅地方喎，好開心，所以多謝大家，多謝大家。子樂唔輸啦，仲有冇啊？即係拋咗句阿北卡巴得好標準啊，真係好正。我仲有一句啊，呢一個係做乜看榴蓮？做乜看？你識榴蓮？係咪？做乜間？做乜間？哦，做乜間？做乜間？係啊！咁你有冇食到榴蓮啊？已經食到，有冇食到啊？我哋諗住轉頭去食咯。轉頭去食嘅 ，OK， 好正啦嚇！當然除咗地方即係除咗啲嘢好食之外咧，人又好熱情，頭先我哋講到啦。咁呢個第3次嚟，我想問下就係咧，即係你哋短嘅啲，今日係第3日啦。有冇乜嘢一個地方令到你哋覺得深刻印象嘅咧？有冇正式去到邊度都會？尋晚同你食飯係啊！尋晚同你食飯係我哋一個好正嘅 experience 嘅，我哋去咗買嘢。係。其實我哋趕
衣，好想去游下水啦，同埋係 enjoy 下嘅酒店咯。即係帶咗佢哋咧去行咗呢個 Jalan Alor 啊，我哋嘅旅遊勝地之一啦，已經係啊，佢哋都好中意嘅，好特別嘅感覺啦。好特別，跟住就買咗件泳衣啦，係好快5分鐘就解決咗啦。阿嘉樂都買咗嘢嘅，係我買副泳鏡，唔知點解都買咗10幾分鐘啊！但係你有冇用到嘅最後？今日未，我最後選擇咗冷床嘅，今日喺張床度係。我就係諗到有咩可能未起得切身啊？佢起得切㗎，如果真係為咗做運動嘅話。依家其實如果唔係我尋晚唔覺意剪片做工作嘢啦，都係勤力啦，衰勤力啦，唉。太勤力啦！係啊，所以夜瞓咗。咁我想問下咧，阿子內因為都係第一次嚟，咁你有冇問下曉華咧？即係嚟咗3次啦，有冇叫佢喂你做乜嘢地方可以帶我去，或者係有冇啲乜嘢好食可以推薦俾我哋？有冇問佢咁嘅樣取經啊？我想叫佢哋一齊嚟游水咯，邀請咗2日，佢哋琴日終於一齊買呢一個泳衣啦，可以一齊落去游水啦。係有冇游到啊？琴晚有嘅，有我哋3個落咗水嘅係。好開心，我哋3個。望住呢一個嘅雙子塔嘅夜景，跳落水，係啊，景都好正。當然係啦，係啦，我相信大家好快可以喺 IG 可以見到佢哋而家游水嘅相啊，應該係有冇可唔可以睇到啊？有啊有啊。知道你嘅問題，fans 一定好興奮啊！一定要睇落去。性感榮照周家樂，性感榮照周家樂，可以性感係唔係陳曉華周家樂？係，佢唔敢講，唔敢講。最性感係丁子朗，係。我3位都性感啦嗱，3位都係啦，近排我哋睇到啦，曉華就一定係㗎啦，港姐代表仲係國際中華小姐冠軍人馬，身材一直都身形咯，keep 得咁好咯。咁2位男士咧嗱，之前咧坦白講，我哋就好記得，我先講子朗先啦，我哋就好記得，除衫，睇住除衫。嗱，子朗都係呢個香港先生，我哋已經睇過啦，我哋睇過啦已經。咁間唔中都喺劇集又欣賞過啦，都一直都知道子朗哇子彈機啊，簡直係腹肌好勁啦，身材好靚。哇！但係近排周家樂啦，呢個安仔最近都唔係幾安分啊嚇，一啲都唔安啊。忽然之間咧就變成即係呢一個大隻仔啊，大隻安啊，身材好勁。我琴日同佢講咧，小紅書好多人咧，即係經常去出席活動嘅時候咧，嗰啲人會影晒相，跟住話我未見過有人用玲瓏浮凸形容一位男藝人嘅，好多人咁樣嘅形容你啊！哇，今日係咪好玲瓏浮凸啊？佢分享下，不如分享下3位嘅健身 tips 啦。就由呢個角逐咗7年嘅華裔小姐嘅陳曉華開始講起啦。我仲係擔任啊！唔好意思，講錯。我已經成為咗係。我已經成為咗華裔小姐冠軍7年㗎啦，各位，連續7年啦。掌聲先啦，呢個好勁嘅呢個。掌聲，快啲！好啦，咁樣講好啦。其實我諗咧，我哋如果大家有追蹤佢哋嘅 IG、佢哋嘅社交媒體嘅話咧，其實唔需要佢哋點講咧，我哋都知道佢哋平時 keep 住做啲乜㗎啦，因為你都會分享啦，Pilates 你會做啦，跟住High Rock 啦，做 gym 啦，唔使講啦。所以大家如果想跟隨佢哋嘅呢個步伐啦，可以跟住佢哋有咁 fit 嘅體態狀態嘅話咧，大家就可以睇佢哋嘅 IG，跟住佢哋嘅呢個步伐啦，參與佢哋平時做開嘅運動，大家跟住做就得㗎啦。咁我想問下，因為今日畢竟咧係我哋呢一個 Parents Day 有關嘅，咁就想問下，如果你哋有機會帶你哋嘅parents，OK 嚟到馬來西亞，你覺得首先一定要做嘅嘢會係乜咧？我哋嘅男神女神其實好孝順㗎，唔信大家繼續睇啦。我諗我會首先帶佢哋去食我哋尋日食嘅餐廳。燒雞翼。我中意啊，嗰度鹹蛋魷魚。好好食，每一碟餸我都好中意。其實我都因為好耐冇去食啦已經，但係我再去到都覺得真係好正，都好高興你哋中意啦。因為其實我哋馬來西亞好驚，因為好多人話馬來西亞啲美食好正啊嘛嚇。咁啊帶啲外國朋友嚟嘅時候咧就好驚，都麻麻地嘅。尤其是香港係美食天堂啦，但係你哋中意就最好啦。咁啊嘉樂咧，如果要帶 parents 嚟嘅話，你會帶佢哋做啲乜嘢？其實我又唔係去咗好多地方，但係去咗嘅都幾難忘。例如話 Sunway 嘅呢啲商場啦，又或者係 Donuts 嘅呢啲鋪頭啦，我尋日去過之後都大開眼界㗎。咁所以如果有得揀嘅話，我都會帶佢哋嚟呢度做下 facial 啊，買下啲 product 咁樣咯。係啊，真係好正咁，所以真係好多謝咧，多謝3位人今次咧協辦我哋嘅呢個活動啦，同埋多謝今日因為講到唔同嘅 mall 啊嘛，琴日我哋去咗 Sunway Pyramid，今日咧好多謝我哋嘅場地提供就有我哋邊度啊？呢個係喂，全場幾千人咁多反應，Sunway 好多支持，多謝晒Sunway好多支持嘅係啦。OK，咁樣問下阿 Carol，OK，如果你有機會一樣咧，即係帶 parents 嘅話，你想帶佢哋做啲乜嘢？
我想帶佢哋去馬來西亞坐呢個嘅巴士，點解？喺度感受呢度嘅風土人情。我覺得馬來西亞嘅人情味，我覺得係亞洲地區最濃嘅地方嚟嘅。所以我爸爸媽媽好中意同啲朋友傾下偈啊，同身邊啲朋友，咁所以認識下朋友好正啊！馬來西亞 the best choice。如果咧3位下次嚟到馬來西亞咧，佢哋想體驗一下我哋馬來西亞人嘅生活咧，有冇人願意可以開屋企嘅大門歡迎佢哋上到你哋屋企咁樣？可以咁嘅係咪啊？我覺得佢哋好願意，當然係咯，願意你自己講啦，貼錢你都肯啊，唔好咁假啊！真係㗎嗱，當然啦，我哋今日見識到我哋所有馬來西亞嘅人嘅熱情啦，咁希望你哋爸爸媽媽嚟到嘅時候咧，我哋真係可以做到我哋嘅本分啦。OK， 接住落嚟我哋問題啦，就係細個時候同屋企人啦，或者同 parents 啦，有冇一個最難忘嘅回憶？細嘅時候。嘉樂你答先啦。的士郎啦，佢最細個啊。係啊，姐姐。我最大個，我要遲啲答。咁子樂答先啦。好啊，細個嘅時候同父母好深刻嘅回憶係佢哋去參加我嗰啲表演咯，即係細個有 join 嗰啲drama club 啊咁樣，佢哋會好 support 嚟拍晒片啊咁樣，咁我覺得呢啲係我成長好珍貴嘅回憶咯。嘉樂仔咧？應該都係咁細，應該都係好細個就係表演同阿子樂一樣啦，應該都會參加啲咩 club 啊、咩 club 咁樣。都有嘅，不過嗰啲回憶好似佢哋支持我我冇特別放大咯，反而唔知點解我即係好活在當下享受咗舞台嗰一刻啦。但係如果你話同父母深刻啲回憶，可能佢哋帶我去旅行咯。我諗我細個第一次去旅行就係去咗北京，咁啊去咗萬里長城。但係其實詳細我唔記得㗎，我就係睇翻自己啲相，我坐喺個乘客位嗰度咧，喊到個口擘到好大，同埋成塊面紅到好似番茄咁。咁嗰張相對我嚟講就歷歷在目啦。同埋我阿媽到而家都會笑我咁樣咯，嗰啲都幾好嘅。所以即係小朋友你哋會後悔嘅，而家啲喊啊、扭計啊、蠻乜講你啊，第時只會成為自己嘅話病或者係笑病咁樣咯。無論係咪笑病都好啦，都係一個好好嘅回憶咧，就好似你學你話齋。咁啊，阿曉話諗到未啊？諗到啦，我好簡單嘅，我諗最深刻嘅嘢咧就係可能每一晚喺屋企，爸爸媽媽幫我煲嘅湯。以前細個咧會唔中意飲㗎，會覺得唔想飲湯啊。但係而家大個就會好珍惜，每一次佢遞碗湯過嚟咧，都係一份關心喎。所以其實呢少少嘅事咧，都係反而係我自己最深刻嘅嘢。係啊，即係好似我媽媽都一樣，即係好夜翻到屋企咧，佢晏晝飲過湯，佢都會擺喺微波度。哎呀，忘記咗叫佢飲湯，我叮翻熱俾我飲啊！媽媽就我媽咪有嚟啊，係啊。Hello，志。睇嘅呢3位啊，係啊，好開心啊，嗬，係啊，多謝，好開心，多謝。最好嘅 Mother's Day gift 啦，俾你阿媽。OK，嗱，就想講下就係咧，有3位都係大忙人啦，一劇接一劇，咁仲有好多唔同類型嘅活動啦，就好似今日呢個 Weekend 咁啊，飛咗嚟馬來西亞工作啦。咁依家應該真係會比較少嘅時間，可能會陪屋企人。咁通常你哋會點樣依然要俾佢哋知道我依然好關心你哋啊咁嘅樣。我就每一日都會 update 佢哋我做咗啲乜嘢嘅，咁我係影相多嘅，因為我就好少打文字俾佢哋嘅，同埋以前就真係會每晚都會打電話俾佢哋嘅，咁但係而家呢，我多數都係用圖像去俾佢哋睇咯，因為圖像呢，佢哋可以知道我做緊啲咩啦，而家係咩狀態啦咁樣，咁同埋我中意拍片咯，即係可能一拍片俾佢哋媽咪我而家到咗邊度啦咁樣。我哋好習慣，即係食緊乜嘢可能都會 share，我而家食緊呢個咁，爸爸媽媽都會睇到好開心。咁嘉樂咧？其實我冇特別去做呢啲，不過呢個習慣好 sweet，我或者應該效仿下。但係我自己本身都好少拿起電話或者影相嗰啲，咁所以冇咩事就唔見啦，一見面就會好愛啦，同埋食晒我媽煮嘅飯咯。我覺得呢樣對佢嚟講好緊要嘅，佢煮我洗碗，但係就一定要清晒咁樣，係要接收佢嘅愛嘅表現咯。俾佢感受得到，真係好食嘅咁。我真係好飽啊！但係我而家好中意食緊你嘅嘢啊，咁樣嗰種。通常媽媽都係咁噶啦，就滿足㗎，咁就滿足㗎啦。係滿足㗎。阿子朗咧又點樣啊？我會好想同佢哋去旅行咯，因為我同爸爸媽媽我哋生活有時差12個鐘，咁所以咧我 update佢哋時候，佢哋可能瞓咗覺，佢哋冇打俾我嘅時候，可能我瞓咗覺，咁但係最近同佢哋一齊去旅行，我覺得好開心，所以有機會真係要帶佢哋嚟馬來西亞，一齊去旅行嘅時光係你會24小時。黐住大家，冇翻我成年見唔到佢哋嘅時間，同埋可能體驗一啲平時喺屋企體驗唔到嘅感覺同埋生活嘅，真係會完全唔一樣嘅。OK，咁接住落嚟就問翻咧，關於佢哋喺劇集
集當中嘅一啲表現啊。咁今次我想問下嘉樂先，因為咧佢之前咧就我哋頭先啱啱講起啦，就啱睇完咧就係正義女神。哇！呢一個真係大突破啦！忽然之間咧，嗱佢私底下嘅佢咧，同我哋平時睇到嘅金城安咧係完全吻合嘅，係似啊，係一模一樣嘅。咁所以咧，到我哋睇到佢嘅呢個鄭官嘅時候咧，就會覺得哇，竟然咁大突破！就想知道嗱，唔係問翻你點樣演嗰個角色，就反而想問下咧，咁 coming up 嘅時候咧，就有呢部新劇，就係呢個《非常日誌2》啦，會唔會又有啲咩新嘅突破？又一個新嘅感覺俾我哋喎，周嘉樂。冇㗎，呢個都幾精靈活潑同埋高 energy。即係同自己一樣啦。都唔係嘅，其實都好踏實嘅，知道見大家，所以專登推高個 energy 啫。冇咩事，我唔中意講嘢。通常我咁樣同我啲同事講嘅時候咧，佢哋會笑鬼我嘅。你 energy 係好高嘛？你係多嘢講㗎嘛？唔係啊！我呢度都要爆下料咧。琴日我哋咪做訪問嘅，我哋喺酒店嘅時候咧，佢係唯一一個咧可以令到我開場嘅時候開場白咧爆笑到講唔到，開場白要重新講過嘅。你係第一個，幾勁啊！嗰種感覺真係好正嘅。我都開心，我都。OK，咁我哋當然都一齊期待周嘉樂啦。即係無論我覺得佢係不苟言笑嘅鄭官，又或者係開開心心嘅任何一個角色，我哋都好中意睇，係咪啊？係啦，咁非常之期待，記住要期待啦嚇！呢個非常日誌2啦，咁照住落嚟咧就係近排我哋睇緊㗎啦，我都睇緊啦，我每一晚咧都捉住我媽咪一齊睇㗎啦，就係我哋嘅香港探秘地圖啊！咁 Karen 都有份參與呢部劇啦，咪有份啦，佢簡直係男主角啦，當然啦嚇，咁就要唱歌，例要唱兩位雙主角啦，一定係啦，因為咧我覺得咧係唔同呢個領域嘅呢一個主角，因為咧長哥就係要帶領點樣去帶出香港唔同嘅呢個探秘地方，但係 Karen 咧就要帶出呢個故事嘅呢一個重要性，因為一開始咧我哋就見到佢同佢已經唔喺度嘅媽媽有一種另外嘅一個空間嘅交流啦，咁所以就請 Karen 喺現場親自同我哋分享下今次呢部劇嘅角色嘅挑戰。好啊，大家好。咁呢套戲呢，我個角色叫做高文彬啊。咁希望大家會多多支持，因為香港探秘地圖，大家以為會係一個靈異、探秘、恐怖嘅，但係其實係一個溫情小品，大家可以下飯嘅戲劇，可以好輕鬆睇嘅時候就可以食個飯同朋友傾下偈，同屋企人一齊睇咁樣。咁所以希望大家會多多支持啦，因為我哋會去咗香港好多唔同嘅 local 地方，我哋平時可能旅客都未必會去到嘅，我哋就將佢探秘，將佢哋當地嘅故事人情話俾大家聽。例如我哋有華富村嘅故事啦，我哋有姻緣石嘅故事啦，呢啲都係好好香港去旅遊嘅旅遊勝地嚟嘅。但係我哋去遊嘅時候，可能就驚驚地都唔係咁去咁樣，係搞笑嘅。可能睇完部劇之後就覺得可以去 explore 下咁樣。冇錯。咁當然就頭先有講到啦，我哋阿子樂就話男主角當然就係黎耀祥啦咁樣。咁今部劇咧，呢部劇咧就有兩大嘅呢個視帝視后啦，就有我哋嘅黎耀祥祥哥同埋龔嘉欣。咁所以你同兩位視帝視后嘅合作嘅感覺又係點樣？有冇邊一場戲你覺得哇，真係一次過對住兩位視帝視后真係好正嘅咧？好幸運啊！真係有長哥喺度，真係戲裏戲外都係師傅。第一集嘅時候就係講我本身，我呢個人好想撞鬼，因為我媽媽喺套戲入邊過咗身，我好想透過靈異嘅事件見翻佢。跟住長哥呢一個所謂嘅神棍，佢幫我通到靈，見翻我媽。咁本身我嗰時嗰場戲要劇本寫爆喊啦，跟住我都諗緊點做咧。咁但係長哥就好認真咁同我講，佢話：你諗下，你加拿大嘅媽媽。好耐冇見啦！佢突然之間喺地下寫咗啲字句俾你，有冇好掛住佢？即係呢個方法演技，令到我戲裏戲外，由外到外，外到內，入多個角色。多謝長哥。就好似尋日我哋係當年咁樣，由內到外，外到內都散發光彩咁樣。所以一部好嘅劇咧，演員真係好嘅對手都非常之重要。所以我哋繼續每一晚都支持呢一部劇，繼續支持丁子樂，好唔 OK？OK， 咁最後啦，當然要問啦，呢個犀利啦咁多位，我哋嘅靚女中嘅靚女咧，近排嘅突破真係非常之多，即係我哋唔單止淨係可以喺開電視就見到佢嘅靚樣，開始睇到哇佢啲眼神、演技精湛。今次2026年咧，到時你哋會可能每一個月都會見到陳曉華嘅蹤影㗎啦，因為有3部新劇。
接住要上咯喎。我哋有死有對證、夫妻的博弈同埋璀璨之城，係冇錯。 3個當然都應該係唔同嘅角色演繹，可唔可以分享下？係啊，3個都唔同，即係我好彩啦！呢3個同我本人都好唔同。咁啊，我講咗死有對證先啦。死有對證咧，我覺得佢係理智擔當嘅，因為佢係一個好聰明嘅女仔，但係佢有強迫症。咁佢成日都活喺自己世界度啦，好似可能見到你哋啲頭髮亂咗，好想幫你哋整翻好啦；我見到你哋咧，可能啲衫整歪咗咧，又會好想幫你哋整翻好啦。俾我嚟喎呢個。係啊，我想幫你整翻好。我會係咁嘅。咁我覺得呢個角色其實到而家都有少少影響到我嘅，都好想將啲嘢擺得整齊啲、靚啲咁樣嘅。咁希望大家到時如果真係出嘅話咧，就要支持下啦。咁第2套劇咧就係夫妻的博弈啦。咁我覺得呢個角色咧就係強勢擔當，大家會見到我個樣好惡㗎，即係唔會有笑容啊，完全唔會笑得好甜美啊，淨係見到我好惡啦，同埋係好強勢啦，成日蝦人啊。咁我覺得呢個角色咧都係我好期待嘅，因為大家冇見過咁樣嘅陳曉華㗎。咁啊，仲有第3個角色啦，就係璀璨之城啦，就係喊包擔當啦。大家如果想睇我嘅喊戲咧，又可以喺呢一套劇度睇翻啦，因為入邊就俾人蝦咯，俾人蝦咯，俾人蝦啦，俾人蝦就唔透露係俾邊個蝦先㗎啦。為情所困啦。到時我哋就一定要睇啦嚇，3部啊嚇！我哋當然我哋一定會支持我哋3位嘅。咁接住落嚟任何嘅劇集、任何嘅節目咧，我哋都會繼續追隨住㗎啦嚇。咁接住落嚟咧嗱，我哋咧當然我哋平時就睇佢哋嘅演技睇得多啦。咁如果依家大家有一個好好嘅機會，可以上嚟同3位一齊嚟一個，呢個唔算係演技嘅考驗啊，呢個係一個親子嘅交流、親子嘅活動。大家想唔想上嚟同佢哋有一個親子交流啊？我要啊！係㗎，想交流下。嗱，OK 嘅，呢一個咧就有我哋一個默契嘅大考驗啦，係一個親子版嘅。接落嚟咧，男神同女神咧就會同 fans 一齊玩遊戲啦。當然啦，除咗玩遊戲，仲有送禮物哦。fans 仲可以同自己嘅偶像大合照添。影完相啊，而家男神女神落台休息下，由我哋另一位馬來西亞嘅男神上台表演。冇錯啦，就係王晶進人啦，大家可以近距離咁樣睇到佢啦。王晶進人表演完啦，而家又翻舞台繼續玩遊戲啦。3位男神同1位女神，大家期待嗎？玩完遊戲啦，而家派花啦，大家準備接收啦。可以啦，我哋要派花俾我哋嘅 parents 啦。係啦，嗱，我哋真係要公正啲啊嚇！所有嘅朋友咧，真係有 parents 嘅，有帶 parents 嚟現場嘅，我哋有呢個 priority 嘅 ，alright， 我哋要 priority 嘅。好啦 ，OK， 呢一個係我有我嘅侄女嘅阿媽，即係我家姐，跟住我媽媽 Happy Mother's Day。嘉樂呢邊有3對爸爸媽媽，佢哋呼喚咗你好耐啦。小心，嘉樂小心。係啦，你又追杯線啦。係啦，哥哥，係啦。身份證嗰欄冇寫父母嘅喎。喂，派晒嚟啊！忽然之間多咗好多孝順嘅仔女啊！加油！就係我好多，好感動啊！係啊，派完花啦，而家就上翻台，繼續下一個環節。大家估下咩環節呢？我哋咧今日除咗4位我哋 TVB artist 之外咧，我哋仲有現場咧都嚟咗我哋好多嘅 TVB artist 都好中意佢嘅，係咧呢一個咧就係我哋 TVB 嘅吉祥物啦。我哋係見到一隻大蜜蜂上緊嚟啊！真正嘅 TVB 啊，係啊。OK， 咁我哋就企喺阿 BB TVB 隔離啦。即係
你哋都俾咗好多快樂我，所以好感恩。希望下次嚟都會再見到你哋，感恩多謝多謝。咁我希望多啲機會啦，俾我哋 TVB 好出色嘅藝人多啲過嚟馬來西亞玩，多啲感受下我哋馬來西亞嘅熱情，好唔好啊？好。正啊！我有我都好多謝你哋咁熱情嘅反應，亦都好多謝你哋今日抽空過嚟帶埋你哋嘅 parents 一齊嚟啦 ，Happy Parents Day！ 我都係好感恩、好感動，可以嚟到馬來西亞，我非常之熱愛嘅一個地方，中意呢度嘅美食，中意呢度嘅人情味，所以希望好快會再同大家見面，大家可以多多支持8點半嘅香港探秘地圖，多謝晒，祝大家 have a happy Sunday， 以及最重要再一次話 Happy Parents Day， 拜拜。今日成個活動氣氛真係比我想象中更加熱鬧啊！尤其係周家樂啊，真係全場搞笑擔當啊，不停同 fans 互動搞氣氛，現場笑聲幾乎冇停過啊！而丁子龍同陳曉華都非常親民啊，近距離見到真人真係感受到佢哋對 fans 幾用心啊！最重要係今次雖然係母親節活動，但現場真係令人感覺到一家人開開心心聚埋一齊嘅感覺啊！如果你都中意呢類明星活動現場影片，記得訂閱我嘅頻道啊！之後再帶大家直擊更多馬來西亞藝人活動啊！